现在乌鸡涨得很贵哦。上次在市会看到一坨乌鸡，它是开价开250万，这一坨。现在行情不一样哦，以前烏雞人家不要，現在烏雞人家要啊。阿邊哥，老闆你好，老細。好耐冇見你喎。哦，做咩改咗佢啊？等你嚟發揮呢個。發揮。哦，之前丟一個靚女。靚女。啊，外國嘅。可能唔夠靚啊。唔知做乜嘢。其實我覺得佢之前啲創意都唔錯啊。工錢都3000幾。係咯，只不過你買翻個靚女翻嚟戴，就鬼鬼地咯。就係中意靚女，中意貴貴都正常咧。哇，呢嚿嘢叉平啦啩？呢個5千啊，色靚咧，呢個口色。鬼咩？就啲啲點乜？呢度仲有皮，回卡料嚟嘅喎。兩眼光，的確係。回卡料嚟，但都冇用啊！你燈切落嚟都冇用㗎。唔可以切到，一定唔好切。一定要烤，成條烤。加錢就唔加㗎，原價問佢出唔出啊？問佢出唔出？因為係私家個實商，我好出聲嘅，要求都唔高啊，係咪先？好。我係見人老友咋，如果人哋咁叫佢回頭啊，好耐冇同你買貨啦。我真係喎。呢嚿花青點啊？俾到18，俾咗18。研究下先，我唔中意。哎，唔中意。我呢個人咁噶啦，中意就中意，唔中意就唔中意啦。你看這種就是膠感的烏雞，膠感很足，像果凍一樣。這一點下手。我覺得像那種鮮沙，這樣淡。這種質量高，便宜又便宜不了。便宜啊，這個便宜。幾錢呢？呢個1萬6蚊。唔買。不過咧，質量係 OK，真係 OK。污糟邋遢，你切細又成件好似隨啲件件都成件，有意境，有裂啊老細。我少少唔算裂啫，就嚟裂穿啦，仲唔算裂啊！今日實收幾錢？1嚿水。好。我買嘢好講究嘅。同熟人買嘢咧就好簡單，就唔使話。要諗多嘢。係呢嚿嘢，你諗住做咩嘢啊？我咪諗到，我諗到我要拉熱㗎。嗰啲質地咧就好粗嘅，冇用嘅，你切出嚟又冇用嘅。一定唔可以切喎。呢度咧做貓，全身起晒啲毛，就唔拋光。呢度做隻蝴蝶咧就拋光，佢就好有嗰隻互動感。嗰隻貓捉緊蝴蝶，係捉蝴蝶唔係捉老鼠啊！